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翻嚟英燦學四啊，咁唔該大家可以 subscribe 啦、分享啦，同埋可以留言嘅。咁啊，話說咧，阿七哥咧就有網友啊問可唔可以帶我去話俾我聽邊度可以喺芭提雅飲茶啊，同埋呢個食點心啊咁樣。咁啊，七哥咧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邊一度係飲茶嘅地方啦，咁樣。咁啊，沿途咧亦都可以同大家可以傾下偈啊，欣賞下風景啊咁樣啦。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啊，七哥而家都係揸緊自己架綿羊咧，咁啊去呢個叫做飲茶嘅地方嘅。咁有啲網友咧可能問啊，七哥啊，喂啊，七哥啊，喺芭提雅呢度租架綿羊幾多錢啊？咁樣咧，咁有好多唔同嘅租車公司嘅。咁啊，七哥而家呢一間咧就相熟嘅。咁啊，因為阿七哥咁多年都係幫佢租啊，咁咧所以咧佢咧就俾個特別嘅優惠價俾我啦，咁樣。咁但係平均咧，如果你唔係熟客嘅話咧，佢呢度租車都係相對比較平嘅。咁咧平均一個月咧都係2500匹咁嘅價錢啦。咁係少於100匹嘅咁樣。咁咧點解可以咁平啊？咁呢啲都係因為如果你係越租得越長嘅時間咧，佢嘅優惠價咧就係越高嘅咁樣。咁如果你係譬如租幾日啊，或者一個禮拜啊，咁可能要150匹咁嘅情況啦，咁樣視乎個老細當日多唔多車啊，咁樣可能個價就有啲調整啦，咁樣咁個價錢就非常之抵玩嘅，係啊。咁但係大家都要小心啦。喺泰國揸綿羊嘅話咧，你都係需要呢個叫做國際嘅車牌啦，咁樣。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忘記啊，嚟之前咧就辦一個叫做國際車牌嘅咁樣。因為咧，如果你係冇車牌啊、唔戴頭盔啊咁樣咧，咁啊會俾呢個差佬啊截低你嘅嚟罰錢啊，咁嘅情況。咁啊，而家咧阿七哥咧就轉入咗呢個叫做 Soi Buakhao 呢個地方嘅。咁呢一個地方咧就係非常之多呢個英國人嘅地方，同埋一個聚腳點啊。亦都係佢哋多數都好多人都係選擇喺呢度租房住啦咁樣。點解咧？點解呢個地方咁多英國人喺度住咧？就係喺呢度住係相對平啊，同埋係非常之平嗰隻添啊。咁點解會呢度咁平啊？咁樣食嘢各樣都係平過其他地方咧，就係因為人嘅問題啦。因為英國佬窮啊嘛，冇錢啊嘛，咁咧就個個都係攞住少少嘅退休金啊，或者攞住呢個咁嘅政府救濟金，咁樣就嚟呢度咁嘅消費。咁啊點樣可以消費到？即係冇辦法可以高消費噶嘛。咁啊焗住咧啲酒吧啊、餐廳啊、酒店咧都要調整佢哋價錢，係非常之平嘅。咁喺呢度咧住嘅一晚嘅呢個房咧，大概幾多錢到咧？大概係500匹到啦。係啊，真係好平啊呢度。係啦。咁以前啊七哥喺度住嘅時候咧，就喺酒店啦，呢度附近都有好多酒店嘅，咁啊都係相對平嘅酒店嚟嘅。係啊。咁因為就腳啊嘛，一出酒店行2步咁啊，到呢啲咁嘅酒吧嗰度。咁啊，七哥亦都有好多朋友啊，英國佬啊，曼城嘅朋友喺度開酒吧嘅，咁啊可以喺呢度聚腳咯咁樣。咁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地方嚟嘅，即係無論你食啊、按摩啊、各樣啊，都喺晒度噶啦。呢度按摩係100匹嘅啫，即係你唔可以想像到咁平。咁係啦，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到飲茶嘅地方啦。咁喺邊一度咧？就係喺呢個芭提雅嘅中路啊，
Central Road，咁樣你 search 呢個 Central Road 咧就會知道㗎啦。咁呢一間嘢咧，其實真係講緣分，睇你揾唔揾到。因為佢咧係完全冇招牌，乜都你係完全喺外邊，你係睇唔到原來喺呢個地方係飲茶。咁七哥經過呢度好多次啊，但係以前都唔知道原來呢度有茶飲。大家可以睇到啦，係冇招牌，無論喺側邊啊、正門啊、停車嘅地方啊，全部都係冇招牌嘅。咁所以全部都係靠緣分。所以咧呢樣嘢係非常之搞笑嘅一件事啊！老細亦都係。你嚟到啊嚟啦，嚟唔到啊算啦，咁樣嗰一隻啦應該。咁而家可以大家睇下呢度環境啦如何啦，嗱有啲點心籠啊喺度啦，咁啊喺度即叫即蒸啦，咁唔係即叫即蒸啦，係要自己攞嘅。咁啊好似平時你去啲西餅店啊咁樣啦，即係喺個櫃度攞麵包咁樣，攞住個托盤。咁呢度全部嘅點心都係新鮮嘅。咁你喺個雪櫃度自己攞咗啲點心出嚟，蝦餃燒賣啊、叉燒包啊，咁啊攞咗出嚟之後咧，就攞去後邊個阿姐咧就會幫你蒸噶啦，咁樣。咁啊非常之方便。咁啊大家可以睇到有啲咩食啦，煎堆啊、鹹水角啊、魚角啊，乜都有噶啦。咁個 menu 咧亦都係有。你想食嘅嘢都有齊晒喺度啊！什麼粥啊、中頭飯啊、腸粉啊，乜都有噶啦，係啊。咁呢度嘅出品咧嘅美食咧唔錯，唔錯。咁大家可以睇到啊，啲出品咧都係比較的式嘅，係可能2件啊，一個一籠啊咁樣。點解咧？因為呢度好多單頭客啊，一個人嚟飲茶。咁你冇可能一籠燒賣係俾4粒你噶嘛，係咪？咁佢係2粒咁樣咯，咁嘅情況。大家可以欣賞下啲美食啦，鳳爪啊乜都有啊。咁大家嚟到芭提雅咧就可以嚟呢度試下飲茶啦。OK，咁今日阿七哥就分享到咁多先啦，拜拜。